大家好，我是 Crystal 啊。咁今日咧就想为大家介绍未来照明最新嘅一套智能灯控系统。咁佢系市面上而家最方便最快捷嘅一套智能灯饰系统，因为咧佢就行咗呢个蓝牙 4.0 mesh， 咁比起一般咧用嘅 WiFi 系会比较快啦，同埋稳定嘅。咁而佢整套系统咧系支援咗 Google HomeKit 同埋 Apple HomeKit， 每一个户口咧系可以最多去到有64个系统装置嘅。咁而每个装置同装置之间嘅距离咧可以去到20米，咁就唔需要额外再去搵人穿信号线噶啦。咁就可以随时咧用你嘅电话，用你嘅 Apps 咧就可以遥控到整套嘅灯饰啦。咁但系当然呢套系统最大嘅卖点、最大嘅优胜咧，就系你可以用遥控器，亦都可以遥控到整套嘅装置。咁其实咧呢一个最新嘅智能灯控系统咧，佢亦都有更加多嘅产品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兴趣、有需要咧，亦都可以联络我哋工程部嘅同事去了解更多资讯，又或者咧上我哋 Facebook、Instagram 或者 YouTube 咧去睇我哋更加多嘅资讯嘅。